感動我都想講，我冇諗住咧睇寶姐係會喊嘅。我以為你好似飛咗頭咁，我俾錢你梗係睇講唱歌。我唔係佢呢啲人嚟嘅，你而家先知。我同佢差好遠嘅。咁梗係啦，我哋唔會研究炮嘅品種嘅。係啦，分期寶有開始，因為嗰個係一個 party，即係一班老 fans 報紙再聚會，可能一個簡單眼神，大家就知道大家都係自己人。我見你俾嗰啲相我睇咧，就好開心，即係好似有啲指定嘅 look 一定要有，即係譬如豹紋啊。當然呢個世界係有人唔臭米氣嘅，即係佢話呢隻炮就唔係嗰隻炮。呢隻炮嘅品種咧，真係好唔臭米氣㗎。當我女朋友好開心，你睇我今日 cos 寶姐嘅炮紋啊，因為寶姐唔係呢個炮，呢隻美洲炮。你知唔知佢已經喺我嘅個人 IG 嗰度留過一次言㗎啦？佢仲要再講多一次係之後，因為我有一張相我 cos 寶姐，佢就係 exactly 嗰張相下面留言，寶姐嗰張係花炮，你呢嗰張係唔知咩炮咁樣咯。仲有喺你嗰度留言，我以為佢懶威跌咗講兩句。嗰個已經係第二次啦。係啊，好好啊，呢啲好中意聽眾啊。點解要咁？我啲聽眾係咁。